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家姐啊。今日我哋會打翠羽環境嘅沙海啊，阿盧比斯。咁呢，我知道大家都好期待打翠羽㗎啦，已經有好多寶寶都話可唔可以錄一段翠羽俾我睇下，咁我就錄一段翠羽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今次嘅打法有啲特別，因為我第1到第5層呢都係會用輸出嘅技能去打嘅，唔會補血。翠羽本身你頂到個 AOE 同埋備好啲技能嘅話呢，咁你就可以過到噶啦，唔需要補絲補血都 OK。再加上今次呢一班嘅玩家，佢哋平時都拆開排名，咁佢哋通常就係1個坦加4個輸出就去打噶啦。說實話，翠羽環境係一個我唔係太中意打嘅副本嚟嘅，尤其是打競速嘅時候。因為佢每打一次都打得太耐啦，同埋呢又唔死得喎，一死咗呢又要重新再嚟過打1至5，我就覺得好攰。所以通常有寶寶問我可唔可以打1至5，我都會同佢講1至3你自己打，4、5我就可以帶你去打。同埋如果1至5打得慢嘅話，通常去到第3、第4層呢，我都會打到瞌眼瞓，好攰。翠羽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催眠曲嚟㗎。當我失眠嘅時候，我就要去打翠羽；當我好眼瞓嘅時候呢，我就會去打巔峰㗎啦。打咗分幾鐘，終於都去到第3層啦。咁我哋就由第3層開始講下啦。第3層最主要注意嘅地方就係嗰一個90度嘅線形技能啊，要睇返坦克嘅走位同埋個傷害嘅箭嘴去避開技能。咁好似依家呢個情況咁樣呢，坦克就已經去咗上邊，見到個箭嘴係向左右兩邊嘅。咁喺個技能爆之前就唔好行去左右兩邊，就要行去坦克嘅對面啦。咁每一次爆完技能之後呢，就要記得去執能量啦，因為嗰啲能量呢會消失嘅。而第3關除咗個線形技能之外，都冇乜太大特別。至於關於走位方面呢，我係會建議大家睇下地板嘅圖示。佢咪會有啲交叉啊，有啲十字同埋有啲半圓形嘅技能嘅。咁只要你睇返地板嘅圖示呢，你就可以避得開嗰啲技能㗎啦。好似依家咁樣樣，佢就 mark 咗俾你啦。藍色線形嘅技能就喺呢個位置，黃色十字嘅話就去返個直角。咁半圓形就更加容易睇啦。然後打競速嘅時候呢，通常第3關都會留返支大炮去第4關。記得要控制一下左上角充能中嗰個 percentage， 因為好多時呢打打下就會係咁執能量啦，然之後呢去到第3關嘅尾呢就會開咗支大炮，咁跟住就會嘥咗嗰個虛弱啦。第4關都係一樣啦，建議坦克呢都係行返去上邊，跟住呢就要睇返嗰個箭嘴，而今次個箭嘴提示就係喺坦克嘅對面，咁所以呢你就要行喺坦克嘅旁邊啦。同埋去到第4關，你見到大家備好晒技能呢，基本上都唔會扣血㗎，所以打翠羽呢真係唔需要補絲，只要大家識得走位就可以啦。而第4關嘅特別之處應該都係呢個技能㗎啦，企返喺冇箭嘴指住嘅位置就 OK 㗎啦。同埋佢呢個技能地板都有 mark 到位㗎，咁終於都留咗個大炮喺第4關呢，就乜嘢都掉晒出嚟。同埋記得要執能量啦，我成日都唔記得執嘅。然後就係不斷輸出，打死隻 boss 為止。我發現呢段片都遲咗出咯，又唔緊要嘅，因為下個禮拜你哋都會打返呢一隻嘢。咁到時你哋就可以睇住個地板試下啲走位，又或者你哋都可以試下1個坦4個輸出，唔需要奶媽去挑戰一下翠羽嘅1至5。咁我咁樣講完之後呢，啲奶媽應該會打死我。哇！咁快就去到第5層啦，真係好啊！一開始都係要睇住嗰個線形嘅技能啦，而第5關嘅特別之處就係我哋要去擋嗰隻狼啊。咁而嗰隻狼呢，都唔係次次都要去擋嘅，佢第一次出現呢，基本上都唔使擋嘅，可以無視佢，因為佢唔會撞爆嗰粒紅色珠珠。咁呢個位置就係你企喺中間備好晒啲狼啦、技能啦，跟住係咁踢嗰隻 boss 就可以啦。咁所以第一次嘅狼呢，基本上我哋都唔備嘅。過咗啲狼之後就記得要去執能量啦。哇！咁快黃嘅血量去到50% 嘅時候就要去擋啦。通常一邊就係坦克去擋啦，咁另外一邊呢，我就會去擋，咁我就會開花啦，同埋開盾，仲有食藥水。你見今次我真係唔會補血呢，我條血都扣得好快，所以就要自己食藥水咯。又或者有啲醒目嘅隊友見你就嚟死，佢都會幫你擋一擋嘅。完咗之後又記得要去執能量啦，再睇返黃嘅血量得返10幾%，又係咩都掉晒出嚟，咁好快就收工嘅咧。
所以翠羽對我嚟講真係一個催眠曲，無論打幾多次都好，我都會覺得打翠羽係好攰、好眼瞓嘅事。多謝你哋睇到呢度啊！如果想繼續睇我打機嘅話，記得要畀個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啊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